位朋友，大家好，又係我麥斯，咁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童話版工坊。咁我哋今日咧就繼續探討呢個Power Parata 嘅野心啦。咁好似 Lord of the Rings 咁啦 ，One will to scale them all， 一種 formula 就handle 晒唔同嘅 terrain 之外咧，佢亦都想即係一種 formula 咧就 for 多種唔同嘅滑板60至64 mm 咧，其實係一個幾有趣嘅尺寸嚟嘅，放落塊花板嗰度踩波old school 嗰啲 skateboard 長板跳舞板落山板cruiser surf ski 其實咧佢哋大部分嗰啲碌咧都會喺呢個 size range 裏邊㗎，即係理論上只要你個碌夠 versatile， 一個碌咧就取代咗無限咁多個碌㗎啦。可唔可以取代晒市面上其他版嗰啲碌咧？我哋今次就嚟睇下呢樣嘢啦。第一樣試嘅咧就係Cruiser 啦，咁 Power Parata 88A 60mm 嘅 Dragon Formula 咧，可唔可以 outperform 到呢個Easy Hawks 咧？我自己覺得其實佢哋咧就好接近嘅。踩 Cruiser 嘅時候咧，我係好中意pumping 同 carving 嘅即係我 pump 板容唔容易 slide out 咧？93A 嘅 Dragon 嗰陣時都試過啦，係唔會 slide out 嘅。就算我點 pump 佢嗰個幅度咧都未去到surf ski 嗰個程度。咁同埋我唔係話踩得非常快我又唔係攞佢嚟落山咁所以就算去到啲急彎你 pump 板咧佢個 traction 咧佢都唔會話霎時間就 break traction等你 slide out 咁樣。而家最終兩個個差別就係嗰個硬度咯。如果你踩開 cruiser 嘅又想做多啲 slide 嘅咧，咁88A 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嘅。另一種比較啦，就係落山 free ride。雖則我都有呢個即係66mm X5A Snakes佢哋兩個咧個差別咧其實非常之大嘅，我覺得即係唔應該用啲咁 serious 嘅 downhill 去比較啦。咁所以咧我都係攞翻呢個Easy Slide Hawks 啦。咁呢個除咗60mm 之外咧，佢都有63mm 嘅。即係如果你有睇過Power 落山嗰啲片咧，你都覺得哇黐線！即係點解93A 可以攞嚟踩落山嘅？咁即係嗰啲人自然係佢本事啦。咁喺落山嗰度 Durometer 就即係顯得比較重要啦。即係當你個碌越冧嗰陣時，你做 track slide 咧，你個減速係越快。揸車嚟到去比喻咧，就係你個車個 brake 力越好。咁你入彎之前咧，你個 brake 可以遲啲先落，即係你高速行駛嘅時間就可以行得耐啲啦。咁你落山嘅時間咧就自然會短啲啦。93A 落山嘅問題就係即係你個速度越快嘅話咧，你落 brake 嘅時間越早 ，slide 嗰個控制咧要個 precision 要越高。咁其實真係困難咗嘅，slide out 係會越容易嘅。但係如果你用88A 落山啦，就算睇個數值，你都會知道比起93A 咧，係會容易咗好多user friendly 好多啦。同呢個 Easy Slide Hawk 嚟比較，咁88A 咧都係比較容易去 break traction 嘅。即係如果你玩啲好輕頸嘅 free ride 好似我啲咁咧，即係速度唔係太快斜度唔係太大嘅話咧，你啲 skill 咧係比較容易喺88A 嗰度做出嚟嘅。咁83A 嘅 Easy Slide Hawk 唔係唔得，佢個速度要再高啲，同埋你個技巧要更好。即係對於我呢啲即係初學落山嘅 free ride 咧，88A 咧係會比較好踩嘅，因為佢個容錯度比較高，學招比較容易啦。佢個實際能力亦都明顯比93A 好嘅，同呢個83A 咧就唔差得太遠啦。以好玩嘅程度，我覺得兩個係一樣嘅，而88A 會容易少少咯。跟住比較有趣嘅咧就係 surf ski 啦。喺93A Dragon 出咗之後咧，好多 surf skater 都試過將個 Dragons 咧放落去 surf ski 嗰度咁佢哋就話速度係快好多，咁但係咧比較容易 slide out 嘅。surf ski 咧始終係需要多啲 grip 咧就多過 slide 嘅。咁我手上有個 surf ski 碌就呢個啦，Kava Roundhouse Echo Fane 啦，65mm 呢個硬度係81，幾大嘅分別咧就係即係除咗佢嘅 contact patch 闊咗1/3之外啦，佢咧亦都係 square lips 嘅而呢個
88A Dragons 咧係 round lips 嘅。咁同一時間啦，我都攞翻呢個 93A 同呢個 88A 做比較啦，即係當我用93 Dragon 嘅時候咧，佢個速度係最快嘅，咁但係啦，最 sketchy 嘅一個即係最牙煙嘅一個啦 ，carve 啲大啲嘅彎啊，或者係嘗試去 brake traction 嘅時候咧，自己個 instinct 會話俾我聽，喂，你差唔多 slide out 喎，你個咬地咧其實好差㗎啦。當你個後腳一推出嚟嘅時候咧，即係你可能就唔止一個普通嘅 slide 啊，你係 slide out 啊。咁但係當我用呢個 88A 嘅時候，因為佢個 traction 比較好啦，我會感覺到係我個轆咬地係咬得到嘅，咁我就好放心去 brake traction 啊，嘗試做呢個 power slide。用翻呢個roundhouse 嘅時候咧，就係最腍啦，咁啊得81A 啦，咁佢嘅速度咧係最慢啦，咁但係咧亦都係最咬地嘅。我唔會話佢唔好嘅，咁但係佢係一個 square lip 嚟㗎嘛，咁或者呢個先至係surf 機應該有嘅樣啦。試完個 stance 碌之後咧，咁 surf 機咁啊，梗係試pumping啦。咁又做翻個少少嘅上斜啦，3度啦，3個轆嘅差別咧就好明顯啦。用翻呢個64mm 93A 嘅 Dragon，我係噴得幾辛苦嘅，efficiency 好低。咁點解？因為呢個轆咧其實唔係好咬地嘅，你係同地面嗰個 friction 咧做緊一個好大嘅掙扎，好多嘅動能咧就流失咗喺呢個抓地嗰方面嘅。88A 啦，佢個抓地力比起呢個93A 做得好好多。噴上斜嘅時候咧就一啲都唔嘥力嘅，個加速同埋個極速咧都做得幾好嘅。到呢個81A 嘅 roundhouse 啦，你明顯感覺到佢個抓地力咧係最高嘅。咁但係即係由於我嗰個 incline 咧得嗰3度咁少咧，咁你會覺得佢咧有少少 excessive 嘅。由於佢個轆比較腍啊，即係同地下接觸嗰個位，即係變形會變得比較多咧。咁你需要多啲嘅拖行咧，佢先至會碌啦。咁所以咧喺3個轆裏邊咧，88A 咧係最快嘅。好啦，講完咁多，試完咁多啦 conclude 一下佢哋個結果啦。咁88A 60mm，如果放上呢個cruiser 嗰度咧，我覺得絕對適合嘅，冇乜路面咧衰得過香港嗰啲啊。咁既然呢個88A 喺香港嗰度都踩得好順嘅話咧，咁我就覺得你未必需要去到平時嗰啲78A 咁腍咯。同一般嘅cruiser 轆比，佢可能會硬少少，咁但係就多咗少少 feature 俾你啦，即係佢比較容易brake traction 啊，你可以做啲 slide tricks 啊，落板場都可以玩到啦。整體嚟講咧，佢咧係可以取代一般嘅 cruiser wheels 嘅。好啦，咁到 downhill free ride 啦，88A 嘅 Dragons，佢個 traction 咧就好明顯比93A 好好多啦，即係佢減速個速度咧就一定好過93A 嘅。同其他比較專業嘅即係落山轆嚟講咧，佢係比較容易 brake traction，咁比較適合即係你初學玩落山啊，或者低速嘅 free ride 即係啱我呢啲啦。即係到你練熟咗啲 skill 到你適應咗啲更高嘅速度然之後你咪switch 翻去呢啲即係更加 serious 嘅free ride 轆嗰度咯。即係喺 surf 機嗰方面啦，88A 比起93A 好好多，因為佢絕對冇咁容易 slide out 啦。佢個 grip 好好多啦。咁其實佢個情況咧同呢個downhill free ride 好似嘅，即係如果你係學招又或者如果你嗰個速度唔係好高嘅話咧，我覺得88A 咧係會比較容易踩嘅，因為容易 brake traction啦，咁同埋嗰啲 tricks 咧佢比較 forgiving 啦，即係比較容易做啦。技術嘅需求比較低啦，佢亦都唔會話好似93A 咁321就跣走咗個危險性低好多啦。但係如果你平時踩嘅速度係踩得快咧，即係玩嗰啲transition bow需要好多 grip 嘅話咧，我都係會比較 recommend 咧你用翻傳統嘅 surf 機轆啦。咁始終round lips 同 square lips 本身已經相差好遠㗎啦，咁同埋88A 咧都係比較容易 brake traction 嘅，即係如果你 pump carve 去得比較盡嘅話咧，我都係比較建議你用翻啲個 grip
比較好嘅，咁啊以防萬一啦。好啦，就係咁多啦，咁啊60同埋64mm 嘅 88A Power Peralta Dragons 啦，即係希望你哋睇完呢條片之後咧，真係更加了解呢個 formula 啦。即係我覺得 Power Peralta 想用呢個 88A Dragons 咧，就係稱霸多其他唔同種類嘅板，即係喺其他板裏邊咧佔更多嘅席位。咁佢做唔做到咧？即係我唔會話佢做唔到嘅，因為唔同種類嘅板上邊咧都發揮到一啲長處啦，可以保持到佢嘅特性啦。但係佢本身已經有更專業，即係更加 specialize 嘅 look 喺度啦，未可以打低佢哋嘅。咁但係啊，咁叫做塞咗個位喺度啊，又或者係 fill 咗一個intermediate 嘅 gap 咯。尤其是surf skate 同 free ride 咧，即係有啲招咧，你用88A 嘅 Dragons 做咧係比較容易嘅。咁啊當你練好咗嗰招，練熟咗之後啦，你再 switch 翻去啲更加專業嘅 look 嗰度啦。即係對於我呢啲非專業半桶水嘅 skater 嚟講咧，呢個就會係一個最好嘅踩法啦。好啦，我自己都覺得講得太多碌啦。88A Dragons 嘅 review 咧就係咁多啦。咁啊，下次咧我就會做翻啲真係 workshop 嘅嘢啦。哦，好，我係浪漫堂滑板工坊嘅麥斯，咁新嚟嘅朋友 like、subscribe、share 啊。好，我哋下次再見，拜。講得好水講。